馬名接龍，由第一隻馬開始，一人要講一隻贏過佢嘅馬，要贏過嗰場賽事啊！3次機會，3陣出局。第一隻就係白布布友，你先。威爾頓、明月千里、美麗傳承、金春60咯，加州星球、羅馬勇士，贏過羅馬勇士都好難。神之勇進、神志勇進上年嚟過香港跑噶嘛，咁遨遊氣泡咯。竹園打俾嗰隻白河飛區，我想講百勝威龍添，白河飛區。你可以 strike 一次要求場外俾 tips 都得嘅。輸咗呢隻先 ，OK 有冇？咁即係美麗同享啦，你個美麗同享有目共賞。競速威龍吓3班18，競速威龍贏嗰場大至尊啦，真係。咁大至尊啦。唔係咪陽光勇士啊？有贏咩？係咪打呢隻？係咯，陽光勇士係冇贏過。係啊。咁嗰隻係咩嚟？富良人隊嗰場係安裕。Oh shit！仆街難攞到嘔。哎呀，撞啊！永遠美麗。哇！呢場美麗有啲難。有冇跑過冠軍一哩賽？上年跑仆得陽光勇士。唔係 sorry， 我想講越進歡欣講。真係想講唔中係咪 strike two 先？唔中係 strike two， 但係我都要搶越進歡欣。越進歡欣係啱嘅，係贏過安裕啊嘛。係安裕。哇！啲偏大應該呢隻有嘅。係冇講過㗎。和平波。和平波贏過安裕。唔係安裕喎，係越進歡欣。Yes。都多晚喎。和平波成日輸唔驚啦。和平波成日輸。成日輸你都講得出㗎嘛，大佬。小婆婆安晴。安晴。度仆街。唔似啦。唔似啦。應該冇嘅。可能要俾一隻出。哎唔係，等等，仆街，遙遙領先。我哋。遙遙領先。我 strike two， 但係我遙遙領先。係咪先？即係而家遙遙要贏咗和平波。係。遙遙領先。誒，有咁樣喎。梗係啊。Strike three，out 多。遙遙領先3win係冇和平波嘅。Yes。